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律師手記，我係翟律師。各位老闆、HR 部門嘅同事要留意啦！喺新一年2026年1月18號開始咧，新修訂嘅417同埋468嘅準則咧就會即時生效，而且取代咗以往418嘅原則㗎啦。喺呢個新規定底下呢，只要員工連續受僱於同一個僱主4個星期或者以上，同時間滿足以下嘅條件其中之一呢，即包括第一，每個星期至少返17個鐘，或者第二，4個星期加埋夠68個鐘，一樣可以被視為咧係一個連續性嘅合約僱員，佢咧就會享有所有法定嘅僱員權益，包括有薪年假啦、疾病津貼啦、法定嘅假期啦、人工啦、產假啦、代產假啦、遣散費、長期服務金等等等等。簡單嚟講呢，就係比以前靈活咗少少嘅，即係話呢，就算你喺某個星期做少咗，而整個工時係夠嘅呢，都有機會可以計入去作為一個連續性合約工人。到底呢個新修訂法例係點樣應用嘅呢？咁不如呢，就等我今次呢用一個例子同大家講下。以下呢就有一個例子呢，就係小強呢連續為呢一間公司呢做咗7個星期嘅工作時間。第一個星期佢工作咗18個鐘啦，第二個星期就20個鐘，第三個星期18個鐘，第四個星期14個鐘，第五個星期16，第六個星期17，第7個星期佢做咗18個鐘。雖然呢，佢喺第4個星期裏邊呢工作呢就少過17個鐘，但係佢頭嗰4個星期加埋呢都等於有70個鐘，即係呢超過咗68小時呢個門檻。所以小強呢喺第4個星期結束底下呢，佢已經成為咗一個連續性合約受僱嘅員工㗎啦。至於去到工作嘅第7週呢，表面上睇落去佢第4去到第7週嘅工時呢係有65個鐘。好多僱主都會誤以為呢阿小強呢已經唔符合連續性合約嘅資格，但係呢種諗法其實都係錯嘅，因為第6個星期同埋第7個星期佢每個星期都工作夠17個鐘，所以佢亦都符合咗417呢個要求。所以呢，而呢段時間呢，佢亦都係連續性工合約裏邊計算在內，即係話呢417同468呢兩個準則呢係可以交錯咁樣應用嘅，唔係完全分開嚟睇嘅。所以呢，我哋建議公司 HR 部門呢要每個星期去檢視，確定呢員工呢係咪屬於連續性合約嘅僱員。新嘅準則呢就將連續性合約嘅標準呢由每個禮拜18個鐘就改為17個鐘，又或者4個星期累積夠68個鐘。呢個改變呢令到更加多嘅兼職同埋呢有彈性嘅員工呢都可以享受到有薪嘅假期啊、病假、年假等等嘅法定保障嘅。律師呢建議老闆呢同埋 HR 部門呢要提早準備，睇下而家聘用嘅安排、工時嘅記錄係咪符合新嘅準則。如果有需要嘅呢，可能就要更改嗰個返工時間嘅系統、出糧嘅方式，甚至乎呢要同管理層呢提供一啲有關新法例嘅準則嘅培訓啦。如果你係老闆、管理層或者 HR 呢，希望今日嘅分享呢可以幫到大家。關注律師手記，為大家法律案件護航。我係翟律師，我哋下一集返嚟再見啦，拜拜。